呢個係16年前嘅事嚟嘅。而家就係今個月啱啱發生得最嚴重嘅。咁其實佢而家先至上網去 check 翻咧，自己住呢笪地方咧，喺16年前咧係發生隔離屋啊，發生咗一個命案，就係一個裝修工人咧，可能同人哋鬧交。其實 details 我就唔清楚佢係點樣過身㗎啦。咁就係死咗喺個單位裏邊嘅。咁而呢個單位咧係一直由即係業主交吉到裝修師傅喺嗰度死咗之後咧，一直都冇人住過嘅。咁多年都冇人住過？係啊，喺荃灣嘅海嘟花園咯。上網睇空襲網應該睇到，因為我都朋友講完俾我聽之後，我都上網睇過啦，都睇到少少。咁發生咩事？咁就咧，就事緣就係咁。咁佢哋買入呢個單位咧，就係1年度噶啦。咁啱啱搬入去住嗰陣時候咧，咁都知道隔離嗰間屋咧係吉屋嚟嘅，冇人住嘅。咁而有一日咧，咁佢男戶主嘅媽咪咧就講話：咦，你隔離好似有人搬嚟咯，見到有裝修師傅喺門口度睇嘢喎，咁樣。跟住個男戶主話：成班入去開屋嚟睇嘢啊，咁樣。唔係，我哋咁見到佢喺度裝下咁咯。咁你又知人哋係做裝修，咁佢戴咗頂紙帽啊嘛，咁係裝修噶啦，咁樣即係報紙嗰啲帽咁樣。咁都冇嘢啦。咁然之後咧，咁就再住落多半年到時間。咁去呢個男戶主屋企就有分別係有老婆啦，一個印傭姐姐啦，同埋2個小朋友一齊喺度住㗎。咁佢嗰個印傭姐姐咧，都係有少少即係啲感應力強啲嗰啲人嚟㗎啦。咁就成日都同個先生講話，聽到係晏晝暗緊 BB 瞓覺嗰陣時候咧，咁就聽到裏邊有啲玩具聲會喐動。咁同埋聽到有腳步聲，咁跟住個男戶主都未去正式去即係理呢一件事咁樣嘅。咁而屋企嘅怪事開始接二連三發生啦，咁都係尋常嘅即係啲燈自己識着啊呢啲咁樣，即係會熄會着啊咁樣。咁跟住個印傭姐姐就鐵一般咁講話，真係有靈體㗎啦咁樣。咁同埋嗰對小朋友咧分別係應該係3歲同埋歲零咁樣嘅。咁就發燒病啊咁樣。咁就結果就係喺電視機上面唔知某台嘅咩師傅咁樣，都係免費幫人去即係做呢啲嘢啊去睇咁啊，都上過去睇，就證實咗話係啊，你屋企有靈體啊，幫你封咗屋就冇事㗎啦咁樣。咁就唔封猶自可，一封仲大件事。點解？嘢嬲咗佢哋啊！咁直情係直情令到佢哋真係大人都感應到啦，大人細路仔都感應到啦。咁就個大人咧就會見到有時有影去飄過啦。咁而家係 last moment 嘅事嚟嘅，仲未解決到嘅呢件事。仲係發生緊㗎？仲係發生緊，係啱啱今日收到嘅消息，聽日仲會有師傅再上去睇嘅。同一個師傅定唔係同一個？另外一個師傅咯，因為上次個師傅話封完屋之後，封完屋仲大件事，咁佢就令到個小朋友點樣啦？我今日睇一條片，但係條片我朋友就唔肯俾我 send 俾你哋啦。咁就係嗰個新嘅師傅就叫佢影屋企嘅環境俾佢哋睇，咁就啱啱影到個小朋友咧喺間房度跑咗癲咗咁行出嚟喊啊咁樣，咁跟住個媽咪即係衝出嚟問係咩事啊咩事啊，咁嗰個細路仔係嚇到癲咗咁樣嘅。咁之前都試過2、3次，咁佢就係咁話有曱甴啊，有曱甴啊咁樣。咁佢就即刻追過去望啦，邊度有曱甴咧？冇曱甴啦咁樣。咁然之後佢媽咪咧開始信間屋有鬼啊嘛，咁你都懷疑個細路仔表達曱甴係一件恐怖嘅事情咁樣啦。咁啊上網俾佢睇，你係咪見到呢啲啊？即係曱甴咁俾佢睇啦。佢話唔係啊咁樣，跟住再俾啲人相去睇啊。咁你係咪見到呢啲啊咁樣？係啊。見到呢啲啊，跟住問佢，咁佢頭先做乜嘢啊？佢頭先行咗衝過嚟，跟住又即係衝走，即係講多少少出嚟咯，個小朋友。咁佢形容你俾佢睇嗰啲，即係個媽媽俾佢睇嗰啲，所謂嗰啲係咩嚟㗎？嗰啲鬼樣？佢俾呢啲人相去睇。嗰啲人相係咩嚟㗎？普通嘅人相，雜誌上面嘅人相。咁佢點解？因為佢俾曱甴圖去睇咧，問佢，你話成日見到曱甴，你係咪見到呢啲啊？咁樣。佢話唔係呢啲，唔係曱甴咁樣。咁邊啲係曱甴啊？咁跟住俾啲特登試佢啦，即係試個小朋友究竟見，因為佢得2歲半至3歲啊。即係佢俾翻佢普通人樣，佢就覺得係一人嚟嘅，其實係咁樣係咪？係個小朋友。嗰嚿嘢係一個人嚟嘅咁樣。就話係咁樣。咁然之後就問佢，咁佢去咗邊度啊？佢去咗
頭先喺我間房度。跟住咁而家去咗邊度啊？去咗媽咪間房度。哦。咁樣，咁而之後應該而家就會再揾有一個佢話揾咗個朋友上去，就叫識少少呢啲嘢咧，就係 confirm 咗佢上邊應該係有我講起大冷震添，男女嘅靈體喺佢間屋裏邊，咁就未 confirm 係咪嗰個裝修師傅啊？哦，如果係嘅說話，即係佢走咗過嚟啊？直情隔離屋咯，又係咯，隔離屋，即係隔離屋先至係嗰個問題發生噶嘛，唔係佢呢間屋噶嘛。係啦，咁跟住佢哋因為中間由頭到尾而家 total 住咗叫做9個月至1年度啦，咁佢哋先至上翻呢個空宅網睇翻，就知道係自己係正隔離有一個裝修師傅死咗喺嗰度，咁都查翻個啲裏邊啲 details，就係話間屋就從來冇人住過嘅，咁即係佢以前即係佢啱啱搬入嚟新入嚟嗰陣時候咧，佢媽咪話即係南戶住嘅媽咪話見到嗰個裝修師傅，就應該就唔會有人喺裏邊裝修咯。即係根本見到個實物嘅靈體咯。係啦，佢阿媽都見到㗎啦，即係話咁樣係咪？咁而家就定對號入座啦，就當正佢見到嗰個靈體，同埋話帶用報紙接嘅帽喎。而家我諗好少裝修師傅用呢啲帽㗎啦。哦，喂，你話嗰個海乜花園啊？係咪？係咪話可以對到墳場㗎？嚇？詳情我唔知喎，應該係喺荃灣嘅海德花園，應該都係近深井嗰邊嘅，係咪咧？嗱，我唔敢肯定，我好似聽講話有一個又唔知海咩花園係全墳景喎，係咪嗰個我就唔敢肯定啊！即係葵涌㗎嘛，葵涌未？我上網睇係睇去荃灣咯。哦 ，OK，咁我唔知係咪同一個啦嚇。係啦，咁佢冇講過佢話見到墳景呢啲咁緊要嘅嘢俾我聽喎。淨係講咗。咁我今日睇咗嗰個小朋友嗰段片咧，我都覺得佢係似係俾人哋哇嚇完佢之後咧，佢喪咗咁跑出嚟咁樣喊。咁點解無端端會拍呢段片嘅？佢拍呢段片嘅原因係本身係而家新揾嘅師傅叫佢影一影屋企嘅環境俾佢睇，叫佢男戶主。咁媽咪當時我睇段片咧，媽咪當時係喺廚房裏邊嘅。咁而個小朋友突然間喺自己間房衝出嚟，喊住咁跑出個廳度咯。喂，其實嗱，既然有師傅搞緊啦，我又唔方便插手嘅，係咪先？其實佢都叫我問下你意見。唔係，佢俾唔俾拍先？嗱，我哋好 concern 呢樣嘢嘅，其實都。其實佢連段片都唔俾我，咁我哋根本都唔知佢想點樣，因為佢話請咗某台嘅師傅係for free 咁樣噶嘛，即係上去搞完之後咧，即係仲搞嬲咗咧，咁佢哋就驚咯。咁大鑊啊！係啊，因為佢話之前都冇咁明顯俾佢哋去知，同埋冇搞佢啲小朋友啊，即係冇去嚇佢啲小朋友啊。咁而家係嚇佢啲小朋友啊。咁呢個師傅，喂，好打有限喎。係啊，係某台啊，某台啊。喂，你陣間多個台嘅啫。係，你陣間可唔可以喺咪後話俾我知啊？等我同事寫低同我講啊，等我即係 keep for reference 啊，係嘛？可以啊。即係咁啫，可唔可以啊？冇問題，可以。但係嗱，即係有少少為個節目㗎啦，有啲自私㗎啦。嗱，如果佢真係可以俾拍嘅，咁當然佢可以唔使上鏡嘅。OK。係咪？屋企人唔使上鏡㗎嘛？係。咁我哋如果你覺得有需要嘅，我試下可唔可以搞啊？你講到咁嚴重嘅話。係啊，因為而家都嚴重，同埋都煩緊啊，四圍揾師傅。咁因為我自己都有喺泰國咪喺香港派泰國佛咁樣，我話你直接去見嗰個師傅啦咁樣。咁9-8個人俾意見佢都唔知點好，咁都好煩。咁同埋喺間屋裏邊好驚啦。而家問題就係究竟係咪真係隔離嗰個裝修師傅都唔知㗎喎？係咪？其實我覺得隔離間屋咧有個裝修師傅死咗喺度，咁就真係見到佢存在，仲喺間屋嘅即係喺嗰條走廊範圍一帶都會出現㗎啦。咁既然佢係靈體，咁佢招呼一班靈體朋友喺隔離屋度，都唔出奇係嘛？都唔出奇啊！同埋間屋16年都冇人住過。即係隔離屋係咁，即係由第一手到而家係冇人住過，咁都係咯，都好容易啊！我覺得聽落都16年喎，又真係好慘下㗎喎，係咪先？你喺度丟空咗10幾年間屋，係咪？咁我又都唔清楚點解佢會租唔出賣唔出，咁我就要即係睇下有冇啲網友自己可以上網揾到啦。喂，原來真係有人回應我係㗎，呢個海乜花園咧係有幾座對墳景㗎，原來係。咁我知大約喺邊啊？
其實佢係正上空襲網，因為我都上過嗰個朋友俾我網我睇，咁嗰個空襲網係寫明有個裝修師傅係即係死咗喺裏邊。咁但係我今日因為冇時間入去睇下佢係同人嗌交點樣死，我就冇睇到咯。好。呢幾個月嚟發生㗎。係。嚇，咁就關於空襲嘅。嚇，咁地區唔講啦，因為好敏感，因為而家傳緊都即係agent 都好清楚呢單嘢㗎啦。嚇，咁就有個agent 啦，就帶個客，咁就上去一個單位度睇租嘅。嚇，咁但係呢個單位咧，就其實之前咧就個業主咧就逼個租客就搬，咁個租客咧就睇唔開，就跳咗落去。哦。係啦，咁就幾耐之前嘅事先？啱啱嘅。呢幾個月。即係呢件事，佢跳落去都係幾個月前發生嘅啫。係啦。係啦。哦。咁就咁啊帶個客去睇啦，咁咁個客就唔知嘅嚇，咁個 agent 就都冇講到嚇。咁上到去咧個lift 嗰度咧，去到嗰一層。咁咧嗰度 lift 咧就去到嗰層嘅之後咧，嗰道門咧就係咁又開又閂，又開又閂。嗰道大門啊？唔係 lift 門啊，去到嗰一層，去到嗰層嚇，咁就又開又閂。嚇，咁就同埋呢個 agent 咧就見到個客無端端自言自語喺度講嘢。個客係一個人去定係有人去㗎？一個客。一個人啫。係啦。agent 係一個人。係。嚇。咁個 agent 見到唔對路，就嗱嗱聲完 lift，咁就落翻去唔睇啦。係。嚇，咁就落到去咧，咁個座頭嗰度個管理員咧就問佢哋咩事，因為座頭都知得好清楚呢單嘢啊嘛，新鮮滾熱辣。嚇，咁我問佢咩事，因為亦都睇到個即係閉路電視嗰度見到佢哋好似古古怪怪咁啊，問佢咦點解你去到嗰層又唔出啊咁？咁個客咧就朦朦即係好似醒一醒之後就同佢講話見到一個女人同佢講嘢咯。佢自己話見到個女人同佢講嘢。係啦，就話佢死得好慘，就問我話好辛苦嚇，話埋俾佢聽佢個名叫咩名？即係個死者話埋俾佢聽佢個名。係啦，咁之後就好驚啦，咁啊後尾就個 agent 翻到去 check 翻嗰啲資料咧，真係嗰個死者個名係嗰個人咯，係個女人咯。係個女人咯，心都寒晒喎！嗰個名佢如果啱嘅話，係咪啊？即係係啊，點解咁睇唔開咧？即係有好多方法啫，你逼遷唔走要跳樓㗎，照計係咪啊？其實啲最近我聽見都有幾單係咁樣。係咩？係啊。咁大件事？係啊，有一單，不過就冇靈異出，即係冇靈異事件嘅。但係因為喺我屋企人住個附近嗰度，又係咁，又係逼遷，即係佢冇交租，咁就叫佢即係搬走啦。咁其實都係即係好好聲，我係話你住埋呢個月，咁就算啦，咁樣即係都唔係話真係逼到好緊要。但係即係有啲後生嗰啲可能睇唔開咯。你講得好啱，即係而家嗰啲後生嗰啲咧，即係喐下就諗咗呢條路噶啦，係咪先？即係係咯。嗰單仲要係分租咗間，即係一間屋分租咗俾兩戶，佢仲要喺一間房裏面得兩條一齊燒咁。係啊，嗰單係啊。喂，咁我想問一問。我呢個就冇靈異嘅。OK，咁我想問啦，咁你話呢單嘢嗰個嘅租客，佢後來先知嘅啫，係咪先？即係佢睇嗰個客。係啦，佢後來先知嘅啫嘛，係咪？係啊，佢之前係唔知道係空襲嚟嘅，可能連個 agent 都唔係話咁清楚啩，可能即係冇懷疑到，因為嗰個屋苑係好多單位㗎，咁啊。個屋苑好多單位㗎。係啦，香港好多大屋苑嘅。好嘢喎！你想即係俾你突然間清醒喎，係嘛？唔講都係邊個屋苑，因為好敏感。香港九龍新界得唔得先？得唔得？新界。係啦，agent就好多都知㗎啦，咁樣咯。咁而家個單位仲有冇人夠膽再上去睇咧？既然都通過天啦。講埋單小道俾你聽，但係好慘嘅應該話。咁咧，嗰個空姐隔離咧，就喺佢搞不知針之後咧，就啱啱隔離就做咗買賣。係。咁嗰個咧就無端端咧就買咗個空姐隔離個單位。
但係而家入咗去住咯，聽聞咧。而家住咗，咁又好難講，咁又隔離啫。基本上牽涉唔到嘅。咁係，你冇辦法㗎。有時啲嘢，即係你就因為買樓前你就自己即係 search 下，喂，咁呢單嘢有冇喺嗰啲咩凶宅網啊，或者裏邊有登記咧？先唔知喎。咁真先唔知啊！唔知喎，係啊。咁啊大喎！喂，咁你以你所知嗱，你做地產啦，當然都係咪先？唔係。哦，你唔係㗎？但係我都有消息聽翻到。哦，你唔係做地產嘅。係啊。咁我反而想知，我真係試下問下啲地產朋友而家聽緊嘅。咁所以啲凶宅網嘅資料會幾時 update 到咧？嗱，你話幾個月冇理由唔知㗎，咁幾時會知咧？係咪要過1年半載，起碼最少先知咧？咁啊有個空窗期嘅喎，如果咁樣。其實一日好多單㗎喎，呢啲咁嘅嘢，可能譬如即係每日無日無之，我淨係最近聽見呢3個月嚟，我都聽到3單啦。咁你邊 update 得切啊？咁啊有時大佬佢又唔係打工。係，同埋有時銀行都未 update 得切嘅，即係所謂嗰啲上會嗰啲咧，係嘛？有時咧佢嗰個電腦撳機出嚟咧，即係嗰啲 agent 睇到咧，佢係講係空層啊。佢講係空層，唔係話空宅，即係唔知邊個單位，因為佢哋都唔係好清楚，咁佢就會寫空層咯，層層都空咗，即係有可疑咯咁樣咯。空層啊，寫住。係啊。哦，咁樣咩？有呢個名詞㗎，而家有。係咯，我都見過一次咯。哦，即係話唔知邊個單位，但係就係嗰層有其中一個事故單位啦，咁樣啦。係啊，就懷疑咯。咁樣嘅。係啦。哎呀，好啦，大家 search 翻幾個月前嘅新聞，睇冇一單係被搬遷而跳樓嘅，咁即係好多單，我覺得。不過大型屋苑咯，係咪？新界大型屋苑咁樣一件事咁樣。係咯。咁跳落有一單又另一單嚟。好，你講。係啦，唔係問題，嗰個係冇，即係都係冇即係淨係即日出咗新聞。哦。但係咧就屋苑嗰度冚實啦，當然即刻執晒啲嘢啦，梗係。係。咁第2日都冇新聞。即係我哋知道即日係出咗新聞，就話有人跳咁，但係就第2日就已經冇晒新聞啦，咁樣咯。呢一單啊？你講緊係咪呢一單？唔係前日，就好似上個禮拜嘅事嘅就呢單就。哦，冚咗嘅。係啦。嗱，即係話大型屋苑可以冚到㗎。係啊，都講過啦。如果大型屋苑，甚至乎係有一啲比較即係勁啲嘅發展商啦嗰啲咧，其實佢哋已經有晒渠道去冚㗎啦，已經係。係啊，所以其實因為你記者入唔到嚟啊嘛，你咁變咗佢係有，但係要報警，當然呢啲要啦。咁但係你記者影唔到相，你攞唔到料，咁你咪最多出即時新聞，第2日仲邊有料再出新聞啫。係啊，同埋嗰單嘢嗰個所謂被報導嘅篇幅都變咗好細嘅咋，所以就唔覺咁樣咯。所以頭先我同你講係已經係3單跳即係啦，3單都係跳樓嘅，唔係3單事實。咁你話唔 update 到得切咯？日日都差唔多有，唔 update 得切啫。所以有時啲嘢真係咧，邊個最清楚啊？樓下個看更。佢唔會講㗎。你醒傻啦！領封利是得唔得啊？唔得㗎嘛，咁啊係真係唔得嘅。唔得㗎，而家佢哋啲secure 一定即係如果係咁炒㗎嘛，你唔好問佢，唔好鬼攔佢仲好啦。係。就算 A 長問佢都唔講㗎，A 長問佢都唔講㗎。係。咁啊，即係班 A 長最好。睇下。A 長唔可以加你㗎嘛。但係你話 A 長有啲都唔知啊嘛，問題係頭先所講。佢唔知，咁佢唔知就唔係佢責任。哦。係嘛。所以都有時都係睇下自己好唔好運㗎咋，係咪？睇下自己好唔好運。係啊。你唔好運，你就會買到間，好似之前阿 friend 係啦，買兩間嚟講。我唔識形容佢，好似佢把嘴。佢2次買咗空宅。心揀啊！不過有時又係咁嘅，可能嗰間空宅對佢嚟講冇影響咧，係咪？唔係，我懷佢即係都吸引到即係神推鬼擁去買嗰啲咯。有時都係咁樣啊。我覺佢係咯。OK。事緣咧就話係地產界朋友，就次啲人咧都係話聽同事講嘅。係。咁而講咧，佢就話去帶人睇樓啦。事緣就係一個中國人，就帶埋一個意大利嘅太太，咁一個細路女，咁個細路女咧就係 mix 嘅。咁咧就個地產
界嘅人就帶佢去睇樓啦。咁好啦，咁啊啲大人個個睇，咁啊細路仔啊咁周圍睇啦咁。咁好啦，咁啊睇完晒啦。咁跟住咧叫個細路女走啦。咁個細路女咧就同佢媽咪講，就講英文嘅。咁佢就話唔係，我同姐姐玩得好開心喎，咁快走咁樣。咁我哋行勻晒咧，根本都冇講嗰個係有姐姐喺度嘅。間屋啊吉嘅。咁啊仲有一樣嘢咧，呢間屋好得意，就係好似你之前有一個案就話乜嘢都冇搬走嘅。金魚又喺度，有一家人，一個女一個仔，有兩公婆嘅生活照喺嗰度啦。咁跟住咧啲衫係冇攞過走嘅，衣櫃佢打開嚟睇咧嘅時候，啲衫全部喺度，所有家具完全係冇拎過走。喺邊度㗎呢間屋？咁事隔都二十幾年啦，咁都講得嘅。跑馬地當時咧20幾年前一個豪宅。係啦。咁就竟然喺呢10幾年裏邊咧，我聽到4個地產界嘅人，都係話佢聽同事講。咁好啦，嚟到呢度咧，咁當然嗰兩對夫婦就好驚啦，成日揾勻成屋都係冇嗰個講嗰個姐姐啦嚇。咁跟住咧，呢位同事咧就帶翻佢哋落樓下先啦。咁落到咁去，咁個女人梗係好驚，咁啊話啊約個第日再睇啦咁。咁好啦，跟住呢位同事就翻去公司講咯，話咁咧，跟住第二位同事，咁啊嗰個人咧就睇中咗嘅，跟住就帶第二次就翻睇嘅時候就帶埋一位法師去睇，咁但係睇中嗰個單位就中國人嚟嘅，咁咧就睇完之後一入到去，咁跟住嗰個師傅就叫嗰對夫婦咧就走啦，話落嚟啦咁樣，落嚟我哋睇完啦，咁落嚟先啦咁落到樓下咧就同埋呢一位同事啦，同埋嗰對夫婦落到樓下嗰個風水師就同佢講：你哋唔好要呢層樓啦，因為呢層樓咧有個女人喺度好惡。咁去到咧就羅間就係咁發，咁亦都見佢成個企喺度。呢個風水師咧就係有法眼嘅，咁所以能夠睇到嗰個女人直頭同佢講：你唔好俾人哋買呢層樓。咁就經過第一個同事，再到第二個同事發生之後咧，咁咧呢間地產公司咧嘅地產員就好八卦啦。咁就翻查個記錄，發生咩事？咁喺翻查記錄當中，原來咧喺第一次嗰位同事帶上去見到嘅時候咧，佢話見到有一家人噶嘛，嗰幅相。咁原來個男人咧同埋嗰對細路仔咧都撞車死咗嘅，買咗呢間屋搬入去之後就死咗，撞車死嘅。咁咧就死剩個女人。咁死剩個女人咧，到後期個女人咧都見到前屋主嗰個靈界朋友，仲要話俾佢聽，我係要帶走你一家，我要做呢間屋嘅女屋主，就唔係你。咁所以嗰個女人當時係乜嘢都冇攞過，啲金魚缸啊、衫啊、家具乜嘢冇攞過就走咗。咁走咗之後咧就放盤就去呢一間公司，當時就係獨家嘅。咁獨家咧就由第一位同事帶去睇完，再第二位同事發生咁嘅嘢，咁我哋就去查咗之後呢，喺第一位同事就因為我咁清楚，我就唔知點解呢可以流傳咗20幾年呢個故事。第一位同事帶嗰對夫婦去睇嘅就係我老公。我老公話入到去呢係煙霧彌漫嘅，即係佢係一間屋，但係呢好似隔咗層霧。隔咗即係即係證實一間屋裏邊都冇咁大霧嘅嚇，咁但係竟然咧就裏邊係好大霧嘅。咁到佢睇完話有個姐姐，我老公就翻公司講，到第二位同事再帶嗰個咧就攞埋個風水師去嘅時候，跟住佢哋又八卦去查，嘅時候查到原來上一手屋主就一家3口死晒，死水先個女人。咁個女人亦都見到嗰前屋主啦，嗰位靈界朋友就話要做呢間屋主，就唔准人住間屋嘅。咁嗰個女人呢，
就走，即刻走啊當晚，所以咧所有嘢都冇拎過。唔怪得知咁。咁就繼續，即係個女人就梗係放咗盤啦，梗係放咗間屋啦。咁所以會有前後同事都帶過去睇過呢間叫做空屋咯。咁而家20幾年後嗰度變成點㗎？嗱，我唔知。咁我老公帶睇嗰個係第一個，但係我老公去嘅時候佢睇唔到，佢亦都相同地話嗰間屋係好大煙霧嘅。就冇噏味，但係只係煙霧好犀利，即係塵霧咁樣。只係個女仔個細路女話俾佢媽聽，有個姐姐喺裏邊，但係佢哋大人個個入過去，我老公巡過都冇。明白。咁啊落到樓下咁樣講，咁我老公都無奈啦，即係人哋個細路女睇到。梗係啦，係啦。咁跟住翻到公司嘅時候，跟住又有第二位同事，第二位同事就又帶中國人師傅就直頭睇到大家對話。你唔好叫，唔好俾呢個人入嚟住。如果佢入嚟住，我一樣會搞死佢。哇！太兇惡啦，真係咁樣。咁但係呢個故事咧，我就係聽蔡康年個節目，有人打去。你個電台以前嘅舊電視鬥心機有啦，上一個網台啦，到前一個網台，我真係聽過4次講呢一個故仔。但係我老公係其中一個主角咯。但係我第一次聽嘅啫喎。你唔會記得啊？你唔記得啦？我真係唔記得，真係唔記得啦。嗱，我諗相信啲網友咧，就係打上啲字上去㗎。因為我都起碼聽咗4次。係啦。況且你其中一個當事人。係啦，你老公係當事人，咁更加清楚成件事。但係好在我老公冇見到啲嘢喎。咁唔係人見到嘅。係啊，就係個細路女見到啫喎，同埋嗰位師傅見到啫喎。係啦。係啦。最近咧，即係我喺6月咧，就6月中啦時候，我又睇個朋友啦，就喺屯門咧就租咗個相連單位。咁啊，原來個事件咧就喺上年就發生嘅，即係嗰個兇宅嗰個女人咧就即係個媽媽就同個女咧就有啲事啦。咁啊個女咧就殺死咗個媽媽。咁啊自殺喺屋裏邊嘅。咁樣咧就搞事後1年先發生，咁事後咧就警方咧就發現咗單位，就咁樣先揭發呢個嘢嘅。1年之後先發現？1年啊，係啊，即係上年2019年先發現咗佢哋嗰兩母女咁樣啦。咁條屍體1年喺裏邊咯。係啊，就喺裏邊啦，就係因為啲街坊就咁嗰啲就，但係唔會㗎，屋裏邊一年㗎啦。咁你都會發臭㗎？點會1年嘅？係啊，因為隔離咗都報警咁啊，即係呢啲係隔離鄰居咁樣同我講翻嘅。OK，好。咁啊，我今年啦6月份嘅時候，我租呢個單位。你知㗎？我唔知㗎，我唔知情啊。因為唔會租，唔係有啲人怕㗎嘛。冇辦法，即係我又即係靠朋友幫我租個位就大啲又平嘅咁樣去住。係。咁啊揭發咗咯，原來係上年發生嘅咁樣。咁啊我就唔知情嘅時候咧，我就搬入去住啦。咁啊裝修啦，搬晒家私入去啦。咁啊我呢個單位就起碼都1000尺，2個單位夾埋。係。咁咧就我同我太太同埋個小朋友就10個月大嘅。開頭嗰個禮拜住咧都冇乜問題啊，但係即係我唔知你信唔信啊鬼王，即係可能你又聽，即係可能你又知道好多嗰啲靈異事件啦，係咪先？你應該比較會清楚。嗰個我咧就有個麻雀台啦，即係我擺咗麻雀台，咁啊突然間有人打麻雀，我打隻東出嚟，變咗條西啊？咁啊喺隔離就呢邊度唔好打東，咩話？突然間聽到意思，唔好打東。即係講得好夜，凌晨3點幾嘅時候嗰陣時候。咁啊，等我佢唔好打東，咁我就唔敢打啦。咁啊，隔咗一彎，又攞翻隻東出嚟。咁啱啱做咗隻眼，仲要自摸，中2隻馬。就咁樣啦。OK，即係佢提你個東嚟緊啦，你唔好打啦，會自摸噶啦咁樣。係啦。咁啊，呢個單位咧，就其實即係我想形容翻個單位裏邊啦。一入到屋啦，就好多嗰啲即係鬼畫符。我咁搬入嚟住嘅時候，你未裝修嘅時候咧，好多鬼畫符啊。係啊。你都夠膽住嘅，你都知發生咩事噶咯？可能咁樣。開頭唔知嘅，開頭就有地產就話4-5年前發生嘅，
4-5年前發生嘅，佢就話。喂，你知唔知㗎？其實你而家又話地產知，你又好似講到自己唔知咁樣，你其實知唔知㗎？其實我又唔知嘅，我又係知道係有事發生，但係佢又話自殺死嘅，即係佢就咁講，地產咁樣同我講，係即係自然咁樣過去就過身，個女就睇唔開。但係而家講緊係4-5年前喎，個時間咪唔啱？係啊，咁啊，所以地產就呃咗我，咁我都冇辦法。我甩個牌都得喎，可以。係啊，你可以都冇辦法咁樣，都繼續住咁樣。哦，其實有辦法噶喎。其實法例上可以唔成交噶喎，件事係。係啊，都不過唔緊要啦，你好啦，咁而家點咧？我都處理緊，咁啊，講翻少少嘢啦，題外話，唔知個 B B 女。哦。有一晚我瞓下喺間房裏邊瞓下覺。個女突然之間醒咗，就坐咗喺度，就唔出聲嘅，坐喺度就啲望住門口又唔出聲咁樣，咁啊連續咗幾晚嘅其實，因為我呢度我又唔敢同太太講。咁啊到我而家搞緊律師嗰啲嘢啦，即係搬走啦，諗住搬走啦。搞緊律師嘢搬緊走嘅時候咧，我先同太太講嘅。即係我又唔知，但係即係咩原因啦？點解會有呢啲咁事發生咧？就即係你可以即係可以有啲少少分享。喂，咪住，咁我又覺得你而家淨係只係講一件靈異事件啫喎，佢仲幫緊你喎，自摸隻東喎，咁其實佢冇嚇過你喎，係咪啊？有啊，事後先有啊，事後。點樣叫事後？事後有啊。咩叫事後？事後咧，即係唔到靈異事，但係喺個主人房就有廁所嘅。有一晚突然之間咧，即係我唔係吹水，真係唔係吹水。突然之間嗰個洗手盆就開唔到水油啦，開完廁所洗手啦，開唔到水油。竟然下邊就泵翻啲嗰啲水出嚟。啲水全部係深啡色嘅。因為我搬入嚟嘅時候，我係揾人風水佢啦，即係已經打好地，已經即係重新裝修過啦，已經係。喂，我想問下咧，不如嗱，唔好住，因為你講緊啲時序各樣有啲亂啊，我想證實到係有呢件事發生，有冇新聞賣過啊？有新聞賣過啊！上年2019年8月14日，仲要係啱啱74嗰日嚟嘅。點解上年先至賣出嚟嘅？因為佢個業主去收租嘅時候，先發現嗰個兩母女喺屋企裏邊嘅。咩啊？咁但係你話死咗1年喎？係啊，個業主1年去收一次租啊？係啊，佢一次過俾1年租佢噶，2年租，俾咗2年租佢嘅，一開始俾2年租佢嘅。咁啊，呢隔離裝講俾我聽嘅，因為佢話1年前就已經話已經有臭味噶啦，即係18年嘅時候已經話已經係有啲臭味啊，報警啊，警察又話唔處理啊，又話因為冇權去咁樣開門啊，咁樣又成。冇權開門？係啊。你聞到屍臭味都冇權開門？聞到屍臭有權開門。係啊，因為呢啲係隔離鄰都話俾我知嘅時候隔離鄰居嗰啲話俾我知，我報咗好多次警啊，佢哋警察又唔嚟處理，又話唔可以開門又成咁樣。喂，你嗰個係咩屋苑嚟㗎？你俾個字嚟聽下。雅都花園。雅都花園啊？咦？但係頭先有人真係 check 到有呢單嘢嘅，好似。係啊，雅都花園啊，係啊，冇錯。OK。跟住喺7月14號嗰日，唔知今年7月14日，我個朋友就透咗即係啲報章嘅朋友就俾一段片俾我，係俾翻我睇翻係嗰一日人哋即搬走咗嗰條屍啦，嗰啲咁嘅清潔人員咧就清潔嗰啲第一手嘅片段俾我睇翻。呢間就係你嘅屋啦，你而家認到就係你嘅屋。係啦，冇錯啦，全部都係嗰啲血掌印啊，去死啊，全部用血，即係全部用血嚟寫字啊，咁樣嘅。咁恐怖㗎？呢件事係啊，開頭我都係唔知道啊，開頭。咁即係而家係一間屋係2條人命喎，係咪啊？係啊，一屋係啊，2條人命嚟㗎。即係個女殺咗阿媽，然後唔係阿女自己自殺啊嘛，喺間屋裏邊。係啊，冇錯。咁你而家仲有冇住緊㗎？我而家就啱啱上個禮拜就搬晒啲嘢走啦，仲傾緊同業主傾緊嗰啲交租啲問題、租約問題咁樣。咁你而家係想你都搬啦，咁你係想求助定係咩事㗎？而家係點樣㗎？
嗱，我就問咗好多途徑嘅，律師又已經都幫我去索償又好，又退翻租俾我，又咁又成咯。我知，咁呢個你要循翻啲法律嘅途徑啦，咁我幫唔到你啦。呢個名義上邊，你想我哋俾啲咩意見你定點樣？因為嗱，其實我而家咧我搬走咗，我亦都即係夜晚都即係囉囉攣都瞓唔到覺又成。哦，你驚咁樣，同埋我個女又，同埋我個女咧，即係啱啱10個月 BB 仔嚟嘅。即係佢搬走咗呢屋企嘅時候咧，就即係諗住係無端端可能一個禮拜無端有2-3日，突然之間夜晚凌晨無端醒咗，跟住大喊。係。因為我個女第3個星期嘅時候已經戒夜奶噶啦。OK。跟住就從即係好少話夜晚咧會起身啊，即係10點鐘、10點半到去瞓覺，就瞓到天光8點鐘就咁樣嘅。即係你意思而家就算搬走咗，阿女都有咁嘅事件發生。係啊。你就驚裏邊嘅靈體會有機會跟咗你哋咁啊？係啊，會唔會啊？你搬咗去邊度啊？第二區定係附近啊？搬咗第二區我就。直情第二區啊？係啊，就第二區啊就。好嗱，而家睇翻單新聞啊。係。OK，就真係有呢件事嘅。你就啱啱佢發生呢件事之後，第一手搬入去嘅，係咪？發生咗之後，係啦，我係即係發生咗之後嘅第一個租客，我就係。1年後嘅租客嚟嗰就。1年後嘅租客。係啊，都唔算1年嘅，我諗第9個月到咯。第8個月到咯，即係事件發生咗第8個月到，我就先去租啦。但係你而家講呢件事咧，嗱，因為我哋通常話check 到嘅凶宅唔成交據係買賣，咁你而家係租噶嘛？你係租客嚟噶嘛？我租㗎，我係租都可以㗎，係咪啊？嗱，我真係唔夠膽講，因為通常講買賣，我就確定。你應該個地產公司要老實同你講，冇理由唔知㗎，冇理由唔知。佢有同我講，佢有同我講嘅，係話係凶宅嚟嘅，但係咧佢又話可能佢因為。但係嗰份佣金咯，可能係，即係我唔知係點。即係佢講啲唔講啲，係咪啊？咁但係你知道係凶宅，你又去租，你又冇揾師傅去睇睇嘅？佢話4-5年前嘅，跟住咧就佢話又即係再上一手有個人住過嘅，都冇事嘅，都係有個小朋友返學，因為即係咁疫情咁樣啦，所以退租就返大陸住，嗰個租客就咁樣。咁即係個地產就咁樣我講嘅。咁即係假㗎啦，冇嗰個租客出現過。係啦，根本就冇咁冇每件事嘅，就咁樣就。呢一點已經可以同佢嘈咯。揸住呢點可以同佢嘈。我已經同佢理論咗幾次㗎，其實。嗱，其實咧我都想同大家講咧，逢係空屋啊、凶宅啊出現啲咁嘅問題咧，你唔好話3-2年前之後冇事。因為咧出現呢啲問題，除咗有鬼怪之外咧，你間個屋嘅風水一定係有問題。係啊。所以你租呢啲屋咧，一定要揾個風水師、揾個法師睇一睇。特別係風水啊，鬼怪都仲可以請佢走。譬如你揾我去搞我，好容易我都請到佢走。但係風水咧，好可能係好難搞，因為風水嘅實物喺度，佢影響住你間屋。明唔明啊？即係個煞係咪啊？係啊，個地運咧，而家仲係白運啊嘛，佢好可能係受啲嘢影響住嘅。咁要睇下有冇得化解先。如果難化解嘅話，就唔好搞啦。唔係咁，好在你而家都搬咗，佢只不過而家擔心就係話阿女都仲有啲古怪嘢，唔知係咪跟咗過嚟，係咪啊？係啊，我又真係唔係好，因為我又係夜晚又係呢幾日都係瞓唔到覺啊，即係好難，即係平時就我放工放完工就食完飯就睇埋啲電視劇咁樣，跟住就瞓覺噶啦，跟住第二朝翻工咁樣。我反而覺得又未必會咁樣過到嚟喎，係咪啊，師傅？咁講啊，佢個 B B 女咧喺嗰間空屋度咧，可能已經感染咗嗰啲咁嘅負嘅能量，佢係好容易感染到，引起其他眾生過去。有呢個都睇到，咁係，有可能係咁。咁樣你自己有冇啲其他師傅問下？係啊，我諗你要揾下啲師傅處理下，尤其你個細路仔啊。係咯。係啊，你處理下。係啊。今日我問我啲朋友，啲大啲比較年紀大嗰啲咧，就話試下我呢度有熱沖下涼啦，幫 B B 咁樣就冇嘢噶啦。我諗初期可以嘅。你住咗咁耐咯喎。係啊。你要諗下喎。我住咗個零月咯喺裏邊，其實住咗個零月先至知道嘅。咁你由你入去住到你搬係幾耐時間？我嗱7月嘅時候入去住嘅時候，我諗都係講緊都係2個月。
係啊，差唔多，係啦。咁樣咧，嗱，你咁咧，你可以試下咧。如果唔想揾師傅嘅，你試下多啲同個細路仔曬下太陽啦。你真係揾啲碌柚葉啊、黃皮葉啊，同佢日沖啊，沖下涼咧，一段時間睇下點樣咧。如果都唔得，佢就要揾師傅。OK。係啊 ，OK。咁嗱，你試下。小朋友有啲嘢啫。咁呢間真係好兇喎。喂，你兩個係真係咁飛命咧，就真係好恐怖喎件事，仲有血掌印啊嘛！你講緊嘅係有血掌印有剩啊，跟住埲牆寫住啲字啊，寫佢死嗰啲字啊，即係好似係好恐怖啊！其實因為我睇翻段片咧，因為人哋send啲即係嗰個第一手嗰個清理雜物嗰段片俾我睇嘅時候。正我嗰間房地下全部都係嗰啲血跡啊，牆嗰啲係血跡嚟嘅。唔係，咁你嗰個地板有冇換過啊？應該要起過出嚟換過嘅喎，業主。地板我就冇，就唔係業主啊！我講緊業主。業主冇喎，業主第一時間佢原來係問翻個樓價係點樣啊？呢個真係好業主喎。係咯。係啊，我聽翻隔離裝嗰啲人係話個業主係佢話。咁我覺得呢個變咗空宅，咁我咪樓價咪跌咗，咁買唔到呢層樓。咁冇辦法噶咯，你唔好既成事實嘅嘢咧，冇得去後悔嘅，冇後悔藥噶嘛，都發生咗啦。其實咧，如果有血水滲咗喺地板度咧，要連個地板一齊換咗佢噶，起翻佢出嚟噶。同埋咧，應該揾啲法科師傅去清理。我哋法科師傅做呢啲嘢 OK 嘅。咁樣嘅係啊，當你知道呢間屋係發生嗰啲咁嘅嘢嘅，佢哋亦都要揾個風水師去睇睇。好多時都因為風水問題而引起發生啲不愉快事件。所以你搬係啱嘅，係啦。咁樣咁咪就我諗一早走嘅就即係知道佢講大話呃我嘅時候已經上車走噶啦。嗰陣時咧就點樣咧就係我個好朋友啦，阿 Candy 咧就遇害咗，即係未遇害之前咧，就我哋每一晚應該係話收工嗰時一定會去食宵夜嘅。咁啊，跟住咧就第一單嘅新聞就出現咗啦。咁就有一個叫做姓李嘅受害者啦。咁就已經係成個新聞界已經係播晒出嚟，咁我就好驚啦，因為我個朋友住屯門嘅，就住大興村嘅。咁啊跟住嗰晚咁啱，我就放假就冇同佢一齊食宵夜。咁其實每一晚同佢食宵夜咧，基本上都係等嗰段時間，即係冇咁即係我哋通常2點半收工就食宵夜嗰陣時3點鐘去到食嘢嗰度啦，跟住我通常都係食到5點零6點，其實佢翻到大興村已經係天光噶啦。咁但係嗰晚我就咁啱放假就冇同佢一齊去食宵夜啦。咁啊跟住我都有同佢講聲嘅，就話你放工嗰陣時小心啲啊，記住同你阿妹一齊放工啊咁樣。咁跟住佢就話得噶啦咁樣。咁點知嗰晚佢就真係話好唔舒服，就想翻屋企啦。咁翻屋企途中，因為我哋嗰陣時咧就好興咧，嗰個年代咧就興call 機嘅。咁我都記得嗰晚嘅凌晨，我都臨瞓之前都有 call 過佢嘅，就話俾佢聽，叫佢記住食完宵夜先翻屋企。OK。好啦，咁啊跟住好啦當時佢又冇覆到我機嘅，咁我就瞓咗覺啦。咁好啦，咁啊就嗰晚冇同佢食宵夜嗰晚。就嗰日發生，就早咗翻屋企啦，因為係啦，咁啊跟住就嗰日仲要係咩節日咧？仲要係復活節嚟嘅，我記得係復活節假嚟嘅。咁啊跟住就第二日翻到公司，因為第二日真係約咗佢翻去做電腦嘅嘢嘅。咁佢就冇翻到嚟，咁我就覺得好奇怪，因為咧佢從平時佢約我咧，佢好準時嘅，佢從來都唔會遲到嘅。咁我都覺得好奇怪 ，call 極佢都冇覆到。咁啊，跟住嗰下我就已經有個心咧，已經諗緊，死啦！會唔會真係咩咧？出咗事咧咁樣咁啊？跟住就一路都同個電腦嗰個朋友喺度搞緊啲電腦上嘅嘢啦。咁啊，跟住就一路都等唔到佢翻嚟。咁點知咁啱佢妹妹，因為佢妹妹都係同我哋一齊做嘢嘅，同一間公司喺 catwalk 嘅。翻到嚟公司嗰陣，我就問妹妹啦：而家姐去咗邊啊？咁樣。佢就話唔知喎，
我話琴日家姐有冇翻屋企啊？我冇翻到屋企，我唔知家姐有冇翻屋企喎。咁樣，好啦，咁啊跟住我話，不如咁啦，打俾佢男朋友啦，因為 Candy 嗰陣時有男朋友嘅。咁我打俾佢男朋友，佢男朋友就話：咦，琴日冇揾過我喎。咁樣，好啦，咁我不如你打俾爸爸啦，打俾阿 Candy 嘅爸爸，因為佢個妹會揾到佢爸爸㗎嘛。爸爸就話：琴晚成晚都冇見佢翻嚟，都唔知係咪去咗男朋友度。其實就冇去到男朋友度嘅。咁我就驚啦。咁啊跟住咁啱嗰段時間咧，我就諗，咦，睇下新聞都好喎。啱咁啱就6點半新聞。咁我睇到就話屯門發生咗又有一單，因為嗰陣時咧佢係冇證明文件，就俾嗰個兇手攞晒啲嘢嘅。係冇錯。未證實到呢個人係邊個嚟嘅，因為冇身份證證明啊嘛。咁啊跟住我就話，咦，會唔會係你家姐咁樣？跟住佢話咁點樣啊？咁我不如咁啦，報警啦我哋。咁我就打去屯門差館。咁差館就話叫我哋去咗差館先。咁好啦，咁我同佢個妹就二話不說同我老細交代咗之後，就去咗屯門差館。就見到啲阿 Sir。咁啲阿 Sir 話：咦，基本上就唔係我哋呢一度嘅環球去管呢樣嘢嘅。咁應該係去到新界北重案組嗰邊嘅。咁佢就叫我就去新界北嗰度見嗰個阿 Sir 啦咁樣。咁啊嗰陣時黃永基都未出現嘅。嗱，黃永基就係你後來認識嘅一個警司啦。係啦。咁啊未出現嘅。咁啊跟住有啲阿 Sir 咧就話：咁你喺死者邊個？死者？我話因為新聞冇報佢死咗嘅。咁我話如果係嗰個咧就呢個就係佢個妹啦。咁我就係佢同事咁樣咯。我話嗱，有啲嘢俾你認㗎啦。咁啊你認咗睇係咪先啦咁樣。咁啊俾咗啲相我哋認。咁啊第一張相就係啲衫褲鞋襪啦。跟住之後就有對耳環。咁我睇對耳環我就認得啦。你送俾佢嘅，因為冇錯。好啦，咁啊跟住之後我已經心感不妙，因為嗰啲即係影佢瞓喺度嗰啲相就一路都冇俾我哋睇嘅差館。好啦，咁啊跟住嗰個警司嚟啦，即係嗰陣時阿黃永基仲未係警司嘅，嗰陣時佢係3粒嘅啫。冇錯。佢就行過嚟就同我講，佢話你肯定係佢啊嘛。我話肯定。跟住佢話嗱，我俾埋嗰張相你唔好驚。咁我一睇已經證實咗係佢啦。好啦，咁啊。咁張相當時你見到嗰個死者嘅時候係現場嘅一張相，係即影即有嗰啲相嚟。係咯，佢咪就係咯，情況係點樣？佢就瞓咗喺嗰個好似停屍嗰啲地方咯。OK， 即係停屍間嚟嘅。咁就冚咗白布，跟住條頸咧就紅晒嘅。因為佢掙扎啊嗰啲係嘛，勒到條頸咁樣嘅。咁跟住就喊啦，梗係兩個抱頭痛哭啦，我同佢個妹。咁啊之後已經個心情好唔好，翻去話翻俾我個老細知，有咁事情發生咗咁樣。咁我老細見到我好唔開心，就叫我翻屋企先啦咁樣。今日你唔使翻啦咁樣，叫我翻屋企休息。咁我瞓極都瞓唔着嘅嗰晚。好啦，到我一瞓着嗰下咧，我就真係發到夢。就發到當時阿 Candy 就同我講，佢話我而家好慘啊，同埋我而家都唔知去邊度好。跟住我話其實係邊個殺死你㗎？你不如話俾我聽啦。跟住佢就指，咁我一望就見到有個好大隻嘅人，手臂好粗嘅，初頭見到佢隻手先好粗嘅。跟住咧，即係好似啲拍戲咁樣咧，pan 埋嚟咁樣，一睇到個樣。咁啊，跟住我即刻好驚啦！嗰下已經好驚啦。有樣都見到嘅，見到個樣係見到佢個樣嘅，係其實。咁啊，跟住我就扎醒咗之後咧，咁我都喺度諗，係咪我真係發夢咧，定係唔係真嘅咧？咁點知喺個一個禮拜裏邊，我係連續發，都係同一個夢，一樣係咁情景。係啦，咁因為嗰陣時阿黃永基咧都要上嚟我哋 catwalk 咧，就去調查嘅。咁嗰陣時調查嗰段期間咧，我就同阿黃永基講啦，我話阿 Sir，我發咗一個夢，你會唔會相信我見到個兇手？跟住佢諗咗一陣，佢就同我講啦，聽日上嚟啊，聽日上嚟拼圖啊，咁樣。咁我就上咗，再次上去新界北嗰度拼圖。咁啊拼完圖之後咧，跟住佢話係咁嘅樣啦嘛，係咁嘅樣啦嘛，係啊，真係咁嘅樣嘅咁樣。即係你憑翻個報夢係認翻出嚟咯喎。係啦，微粗。係咯。
嘴唇薄薄有少少薄薄地，但係即係佢唔係話啲點講咧？佢係好幼㗎，好幼嘅。咁啊，跟住咧個鼻唔係話好大嘅嘛，咁跟住拼下就拼到出嚟啦。跟住佢問我係咪呢個，我一睇我話係，跟住佢就話咁 OK 啦。仲有佢係單眼皮嘅。我話佢係單眼皮，佢係整咗個樣單眼皮㗎啦。咁啊，跟住之後佢就話咁得㗎啦。咁我之後再會通知你㗎啦，咁樣咁好啦。咁啊之後我唔知道佢攞咗呢張拼圖嚟出報紙。係，咁啊出咗報紙之後，咁呢個兇手就覺得好奇怪啦。點解我個樣會俾人發覺？俾人知道，因為其餘嗰啲死咗㗎啦嘛。係啊，係嘛？係啊，佢就好驚啦，就逃離咗屯門，就去咗土瓜灣。係啦，咁喺土瓜灣佢都仲犯案㗎喎，係啊，有一單第3單㗎喎，益豐大廈啊嘛，之前我哋都去過，係啊。咁嗰個女仔咧就好慘嘅，又係俾佢勒死嘅。係啊，但係咧佢勒個過程係點樣咧？因為佢勒阿 Candy 嗰度咧，就冇戴手錶。咁但係佢勒益豐大廈嗰個女仔咧，就有戴手錶，所以咧嗰陣時阿黃永基咧就話唔係嗰個人嚟㗎。但我發夢咧就話俾我聽係嗰個人，就係屯門色魔殺佢嘅。咁啊，黃永基一路都唔信，直至到 DNA 一出，咁啊拉到阿林國偉咧，配對咧，真係佢。咁啊，黃永基就話：哇，你個夢真係好堅喎，真係又係佢嚟嘅喎，咁樣即係臨尾知道啦嚇。咁啊，跟住去到佢俾人拉嗰一刻，就約咗嗰個第4單，就約咗個女仔去睇戲㗎嘛。係。咁呢個女仔其實個細佬咧就應該係當差嘅，係輔警嚟嘅。咁啊個細佬就話叫佢報警。咁佢真係去咗報警啦。當時話晒俾差人聽，點知咧佢報警途中，阿林國偉又再次約佢啦。咁啊差人就埋伏係啦，埋伏晒點樣捉佢？但係捉咗佢之後都唔可以確定佢係兇手噶嘛，屯門色魔噶嘛。咁跟住就紅磡差館嗰度咧，就邀請阿黃永基去到紅磡差館度，或者都會有啲線索嘅，你睇下係咪啦咁。咁啊，黃永基一去到紅磡差館就話一定要捉佢翻去新界北盤問佢，跟住啲人就問阿黃永基點解，咁黃永基話我斷定佢就係屯門色魔。咁當然佢唔會話，係有個人報夢講出嚟，佢唔會講啦，係咪？呢度有少少插曲啊。我記得我電話都同一文提過咧，就其實阿黃永基警司咧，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下，佢當時出咗好多本奇案嘅書，叫做《重案組黃 Sir》。咁咧就我當時就重案組黃 Sir 黃永基出㗎。係啊，我哋後來識另一個都係叫重案組，係咪？咁個就唔係呢個當然係早期嘅。咁佢喺出版呢啲書籍嘅時候，其實我小集工我印象中記得佢有提過屯門色魔呢一單案嘅時候啦，係有話過，即係當然我唔記得 exactly 個形容詞啊，即係話係有一個類似神婆或者一個朋友，就係透過一啲即係異象或者夢境咧，就能夠令到佢咧係即係破到一啲案咁樣嘅，佢係有 mention 過。當然佢當時係冇提出嚟，即係事後書就可以講嘅啦。現場即係當時梗係唔可以啦。係亦都冇人信啦，咁樣係咪？係啊。OK， 好啦。嗱，咁啊，跟住就拉咗去翻新界北啦。咁啊，跟住一路盤問都唔認嘅，都覺得你咪拉我咯，我唔認你，你吹我唔脹係嘛？咁啊，跟住好啦，咁啊，黃永基就即係諗下你想食咩嘢？你想要乜嘢我都俾你啦。你擔當因為佢哋已經係好慘噶啦，嗰段時間要拉阿林國偉，佢哋已經嘥咗好多精力，好攰噶啦，嗰班差人叔叔已經好攰。好啦，咁啊跟住有一下佢就話我要瞓覺，你哋唔好嘈我，你哋出去。好啦，咁啊俾佢瞓啦，咁啊仆咗喺張台度瞓，瞓下佢大叫，跟住咧就企咗喺啲角落度，就喺度大叫就話你唔好嚟啊，唔好嚟啊，唔好嚟。咁啊跟住嗰啲差人梗係入晒去啦，就問佢咩事。佢話我認啦，你叫佢哋唔好過嚟啦，咁樣。咁啊跟住就差人就做嘢啦，和盤托出啦，佢自己全部講晒。因為咧，如果唔係佢係講唔到佢點樣犯案嘅。係啦，咁啊一路落嗰陣時咧，我就好記得黃永基第一時間打俾我，就話佢認晒啦。跟住我就問阿黃永基佢點樣認啊？
我話你咪屈打成招啊！跟住佢話唔係，而家唔興㗎啦。佢自己鬼上身。佢真係用鬼上身呢個字去形容。係。哦。佢自己鬼上身，佢就話俾我聽，我話嚇，我唔通阿 Candy 該搞顯靈咁樣啊？咁樣。佢話唔止一個添啊。係啊。係死咗嗰幾個，全部過嚟搞佢。跟住佢落完口供咧，佢自己鬆一口氣。跟住因為佢要帶翻去案發現場嗰度做案情重組。係啦，咁啊跟住就即係好快就做完嗰個重組案情啦。咁如果唔係佢嘅話，佢唔會可以做翻呢啲嘢出嚟噶嘛。咁再經 DNA 一配對，真係又係佢咯。咁啊，3單命案都係佢，3個都係嗰個精液係驗到出嚟咁樣。哇！咁其實真係嗱，第一個死者怨氣好大啦，因為佢一走咗就即刻報夢俾你咯。嗰件事，即係佢唔需要太長時間，即晚係咪？即晚嚟嘅，佢就話俾你知，再加上要個警司係當時又要信呢樣嘢啦，係嘛？咁所以就加埋埋，再加上嗱，你話佢喺現場佢自己自招咁樣啦。我嗰次聽我都話啊，會唔會有時可能即係人有時係去到呢個境地裏邊咧，當然佢已經係冇人性啦，第一，但可能突然間佢覺得自己做錯，所以會唔會有個反射出嚟？可能唔係鬼㗎，可能。但係嗰句嘢俗語都係叫鬼拍後尾枕。係，即係咁形容啦。係咯，即係可能佢根本覺得，死啦！我自己係做錯嘢，不如我認啦咁。唔係，其實係盤問咗，起碼都有4-5日，佢都唔肯認嘅。係嘛？係啊，跟住係嗰一晚，佢突然之間，話好驚，唔好嚟。我覺得可能係阿 Candy 集到個氣。係咪啊？我覺得啦，如果咁聽嗱，佢即晚就報夢俾 Eva 啊嘛，咁然後佢拉咗呢個犯都一段時間啦，咁然後再盤問咗4-5日嘅說話，可能阿 Candy 集到氣，即係話，即係我唔知。拖齊啲死者，係啊，係咪啊？係啊，應該會係。OK，係啊，仲有小插曲之後，仲有跟住嗱，我仲有一樣嘢都唔記得同阿導演講嘅，因為咧。佢出殯嗰陣時，即係 Candy 出殯嗰日咧，其實係好陽光嘅。咁突然之間傾盆大雨，因為一落土，因為佢係土葬嘅。佢一落土嗰下咧，哇！落雨落到好似打風咁樣。咁因為你知即係拎住棺材嗰啲人都會驚跣親噶嘛，啲泥度係咪先？咁都安然落到土，但係都係好似佢喺度有啲怨氣咯，即係突然之間係狂風雷雨咁樣咯，係突然之間咯，個天係突然之間黑㗎，佢一落葬嗰刻突然之間，哇！傾盆大雨又行落去又剩，咁啊個個都雞飛狗走啦，係咪先？因為佢落雨，但係我就冇走到，咁我就。佢一落葬嗰陣時，我望住佢落土嗰下，我就話俾佢聽，我一定會幫你揾到個兇手。我你繼續報夢俾我啦，我就同佢講咗一番咁嘅説話嘅。咁所以個夢咧就不斷咁發咯嗰陣時，因為嗰陣時佢落葬嗰陣時係未捉到兇手。我仲未嘅，仲未捉到兇手㗎。咁由佢遇害直至落葬係幾耐時間啊？佢遇害咗有冇一個月嘅啫？冇2個禮拜到落葬噶啦佢。以前好快嘅，係啊2個禮拜。因為認到人啊嘛，認到人，即係如果係認唔到人就咩啦。同埋而家嘅即係所謂過咗身嘅人比較耐，就因為政府冇位。係啊，同埋係排啊嘛。咁以前就比較快，通常都係2個禮拜到嘅。哦，咁即係仲係749日嘅時間裏邊喎。同埋佢嗰個位咧，因為有 number 噶嘛，即係落葬嘅位。其實咧，佢因為佢成日都覺得我好大頭蝦。咁我喺個夢度咧就發夢到佢咧就話你記住啊375啊，咁點知375佢嗰個 number 落葬嗰個 number 真係375。哦，咁375係一個嗰陣時有個檸檬茶嘅人，係大盒裝係啦。咁我就記得呢個 number 啦，因為佢落葬嗰個位就比較喺葬咗喺呢個和合石嘅。咁比較難揾嘅。咁你話你記住呢個 number 就得㗎啦，咁我喺個夢度記得係啦，咁啊點知咧佢落葬個 number 真係375。哇，咁樣，喂呢啲真係冇得撞㗎。係啊，冇得撞。不過仲有一個靈異就係之後你翻到 catwalk 做嘢。咁啊，因為嗰日咧就已經係
判完㗎啦，即係阿林國偉就唔知10次終身監禁啦判佢。咁跟住我就再過去墳場度拜啊 Candy 話俾佢聽，我已經做晒嘢啦。咁我話我希望你安息啦咁樣。咁跟住我就好攰，翻公司做嘢啦。咁翻公司做嘢之際咧，我就因為嗰時仲係早啊，因為你知 catwalk 通常係夜晚先至係蓬勃㗎嘛。咁喺嗰段時間，我同我個partner 就講，我話我想入房休息一陣。跟住佢話好，你去卡拉 OK房度休息一陣啦，到開工嗰陣時我就嗌你啦咁樣。咁我入房休息，咁我眯埋咗隻眼，咁我諗住養下神嘅啫。咁點知咧，突然之間咧，你眯埋隻眼都會有嘢，好似有一樣咁樣。咁我咪擘大隻眼咧，咩嚟嘅咧？咁跟住見到有陣煙喎。咁陣煙，冇理由話冇開煙機㗎。咁因為房唔會有煙機㗎嘛，係 disco 先會有嘅啫嘛。咁我諗緊，會唔會 disco 嗰度啲煙飛入嚟，爬公道入嚟啊咁樣？咁我已經開門再睇一睇，原來冇喎，係冇。咁跟住，閂翻對門再瞓啦。咁點知咧，又喺度一樣，跟住我再擘大隻眼嗰陣時，我就見到個人形，白色嘅影。咁我睇到個樣係 Candy 嚟嘅，佢咧就即係側邊面，但係就唔係正面望我，係側邊面望我。跟住我就梗係好驚啦，係咪先？突然之間咁樣，跟住我話 Candy 你唔好嚇我，我真係好驚啊咁樣。跟住我話你有咩想同我講？你而家講咧，佢就講咗一句好慢嘅，多謝晒咁樣。跟住咧，我就睇到陣煙咧，就喺個門罅度走咗。其實又驚得嚟又感動咯，係咪？係啊，跟住我就已經驚到咧，唔知點。咁啱咧，我諗住衝出門口嘅。